青青人唔好意思煩住你，我問下你先我同貝雲下咧兩個換咗 WiFi 㗎，即係兩個翻轉嘅視頻都係連我機個配唔出嚟。嚇？顯示版面？唔係啊，佢哋係我撳住啲連線都連唔到，但係可以錄到片嘅咯，所以就冇晒分數冇分數同埋。你自己係咩顏色嗰個？黑色嘅。黑色嘅。兩個話有兩個話轉嗰試過。你有冇識過其他嘢？冇識過其他嘢㗎，佢都。嗰個黑色框有冇交叉啊？有冇交叉拉？佢收細咗嘅。我幫你再開多次。陣間我開咗㗎啦，已經。我第一二節應該冇分數嗰啲。係。我而家要俾你。拜。唔使，我應該俾你先。但係你俾我搞咗先。你再撳個手機 server 嗰個嘢。好。咁啊，試下嚟㗎。有冇反應？收翻細佢。我而家試下，我試下 cut 咗佢㗎。喂，有翻啦，頭先試咗有翻啦。係咯，好，唔該你，拜拜。即係你冇收嗰嚿嘢。我個人已經講收咗。
機啊！3分。一個有成一個有俾6分。呢個幾正。呢張碟少啲嘢，我俾另外一張你睇，我俾人哋另外一張你睇。即係再好啲。我呢隊人唔係係差啲，認住呢個人先，跟住你估嗰個邊個？係黐線。靠眼鏡都係。哇！你完全佢唔似樣嘅。我叫佢都叫佢似嘅，我覺得。唔係啊，幾張都似樣啊！我哋真係特別唔似樣。1分鐘。好